2001年嗰陣時咧，部門就話俾我聽，喂，你要調落去黃竹坑村啦。黃竹坑村嗰度咧就有個重建計劃，你去睇睇個計劃啦。咁我當時咧就係收到呢一個係話調職嗰個通知之後咧，就未到職之前一個禮拜咧，我自己專登走嚟睇下究竟黃竹坑村喺邊度先啦。咁我當時第一個印象咧就係南區天氣特別好，啲人又特別好，氣氛又特別好，就係一個比較溫順同埋一個係即係比較平和嘅社區啦。我嗰陣時，我同阿盧生係調轉嘅。我喺筲箕灣出世，我20幾歲，即係82年咧先搬嚟嘅啫。我初入嚟房屋處冇耐咧，1978年咧就借去華富2村，即係華景華翠幫手簽入伙嘅。後尾改組咧就係2004年，我同阿盧生一齊改組。咁我同阿盧生兩個咧就係叫 low and low 啊嘛。咁我英文就係 LO， 佢又係 LO。咁我哋就話哇大 firm 喎，佢就睇租務，我就睇物業管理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嗰陣時有個大 job，即係盧生話黃竹坑村重建。咁咧，我哋兩個咧就好得意咧，就係黃竹坑村重建咧，我哋拆一條村都係我哋兩個關我哋兩個事嘅。然之後就入一條新村，又係我哋兩個睇嘅。咁變咗我哋有好多嘢咧，就係我同阿盧生咧就係商量啦。因為其實啱啱去到黃竹坑村嗰陣，頭先講過就話，因為我都要負責嗰個係重建啊嘛，所以第一個要做嘢一定要係坦白講，要去拜會下嗰啲地方嘅組織或者機構先啦。因為坦白講，你揾得到呢啲組織或者機構嚟幫你手咧，可以咁講係事半功倍。如果你揾唔到你幫手咧，咁你真係即係10倍難行。咁其實一去到黃竹坑村嗰時咧，其實第一個接觸我嘅咧就係當時嘅黃竹坑村第二座嗰時咧，有個係坊會有個係中心喺度㗎。當時嘅中心主任咧就應該係阿鄺恩寶姑娘，後來嘅總幹事Emily。咁佢就你可唔可以嚟幫我哋講講係一啲重建嘅安排啊？等我哋啲長者安心啲啊！所以其實佢哋已經好早已經睇到咧，就係啲長者係對嗰個重建有好大嘅疑慮、好大嘅擔憂。咁佢哋已經主動咗啦，踏出第一步嚟問我哋可唔可以向佢哋係即係解釋咗搬遷嘅安排啊，或者其他嘅嘢咧，令佢哋即係嗰個疑慮唔好咁多。咁我哋攞到呢4個家族嘅4個機構嘅幫手咧，其實就好緊要嘅，因為呢4個機構咧，佢對嗰啲居民嘅熟悉度咧係比我哋更加要資深。好坦白講，政府嘅信任度有時唔係好高嘅，尤其係公務員咧，佢俾人嘅感覺就話你為咗做嗰份工啫嘛，咁你講嘅嘢都唔知真定假。但係調翻轉咧，係 NGO 同事同佢講咧，可能佢會即係信佢多啲。所以攞到呢幾個機構嘅幫手咧，對我哋嚟講咧，其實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大嘅助力。咁因為當時咧就係嗰個真係嗰個 project 真係相當龐大啊。咁所以當時社署就話不如你哋考慮下申請咧係 CIIF 下邊一個係基金，係即係等一啲資金咧可以幫你手係組織啲人力啊或者係物力咧去即係協調呢個搬遷啦咁。所以當時我哋就喺呢個咁嘅建議之下咧，就聯絡咗係4個大嘅 NGO， 包括咗坊會啦、南區婦女會啦、新生會啦，同埋萬地寶中心咧，係即係組織咗呢一個係家在石排灣計劃。而呢個計劃咧就係以後發展到咧，而家成為咗日後咧係好多重建屋邨搬遷嘅模式添㗎啦。嗰陣時仲有個古仔就係盧生介紹我識啦，咁點解有家在石排灣計劃？佢有一日就俾張表我而家都記得。阿 Pat， 你同唔同意加入去呢個做一個協辦機構？我問佢做乜嘢，佢話冇嘢，呢個係家在石排灣。咁即係我咧就係負責物業管理啦嘛。咁跟住佢話冇嘢㗎，你淨係借地方俾佢哋開會嘅啫。有活動嗰陣時咧，你又俾佢哋。咁我就好啊，岌頭岌頭。咁跟住咧就咗阿盧生話，咁我以為係冇咩做嘛。咁但係原來後尾我哋同一次點解越搞越多嘢做咧？就係阿盧生有一次話，佢星期6日要叫啲同事翻嚟咧，就要去探黃竹坑村嗰啲居民。長者居民。咁我就話：哇！你咁冇陰功嘅，星期6日都叫啲同事翻嚟嘅，即係我咁講。咁跟住我就話咁樣，我又覺得哇5000幾夥喎嗰陣時。不如我哋一齊啦，咁因為佢係負責租務噶嘛，佢有同事，我都有啲同事。咁跟住我嗰陣時，我華富村都係我睇嘅，咁我借埋華富村啲同事。咁係盧生就介紹我識啦，你黃竹坑嗰啲NGO 嗰陣時我唔識嘅，咁就介紹晒啲 NGO 咧去。4個 NGO 當時。4個 NGO 就一齊，我哋分 team 啊，上樓去 visit
即係而家叫洗樓啦，就我哋係設計咗問題問佢哋。佢哋譬如搬遷嗰時有啲咩困難啊，佢哋有咩期望啊，有啲咩我哋可以幫得到佢啊咁我哋收集塊翻嚟就分析咗啲題目，咁我哋就用咗配對嘅方式，睇下日後點樣去幫佢搬咯。咁當時4個 NGO 咧，其實主力其實都係方會嘅，因為佢哋都幫我哋咧揾咗好多義工翻嚟幫我哋手。因為正如頭先阿 Pat 講啦，5000幾夥，雖然我哋當時嗰個係長者嘅街坊咧，就可能係得2000零夥，咁但係要去探晒呢啲即係長者嘅街坊咧，係尤其係獨居嗰啲，你根本係一個好大、好龐大嘅行動嚟噶嘛。咁所以當時就得到 NGO 幫手咧，我哋就做咗呢個探訪啦，就攞咗最基本嘅數據，睇下日後點樣去搬遷，點樣去計劃。日後收尾去集體去睇樓啊，同埋其他嘅行動咧，其實都係咧基於呢一個係即係探訪攞到翻嚟嘅數據而開始嘅。同埋嗰陣時，我哋係攞到一個Best Innovative Award 部門啊！我哋同阿盧生忽發奇想，因為可能嗰陣時咧就冇人理我哋兩個，我哋自己諗一啲嘢咧，就係啲老人家唔好走嚟走去，因為佢哋好恨咧就去石排灣睇樓嘅。嗰陣時貝沙灣就啱啱入伙，咁咧就我同事而家都好開心去，人哋睇貝沙灣，我哋睇石排灣，我哋都係有專車上去嘅，就車啲全村嘅人啊，係咪？我哋分時分日，咁咧就好多謝啲 NGO 幫我哋。咁即係有啲需要咧，係我同阿盧生就諗住做屋邨居民啫。有啲係關顧嗰啲咧，我哋係去唔到嘅。即係你知，如果做即係好似業主咁啫嘛，我哋係負責你物業管理啊，你交唔交租啫。你其他民生嗰啲咧，房屋署唔係社署嗰個即係身份啊嘛。咁但係我哋好開心咧，原來啲 NGO 咁熱心嘅喎。你要乜咧，我就俾你。咁我同阿盧生就諗到咧，我哋不如就俾佢喺唔好成日撲嚟撲去搭車，因為嗰陣時搭車係好麻煩嘅，唔太方便。因為石排灣係上山嘅，咁我哋就喺黃竹坑村嗰度揀樓，唔使佢行嚟行去。喺黃竹坑村嗰度簽約，喺黃竹坑村嗰度就係做裝修。所有嘅一條龍喺度黃竹坑村做晒。咁呢個係全部所有嘅屋邨咧係未試過嘅，咁令到佢哋咧佢哋睇咗樓咧，如果唔中意咧，即刻話俾我哋聽。因為如果唔係咧，你就會等你簽約嗰日咧，喺屋邨，我唔啱喎，小姐唔中意喎，咁然之後先換咧就好麻煩嘅。我哋係個幾月之前係已經睇咗，你唔中意咧就即刻重建組啲同事會幫你揾樓，咁變咗慳咗佢哋咧係走嚟走去。其實我同阿盧生喺度關顧嗰啲都係獨居長者或者係二老嗰啲嚇。咁我哋講係嗰次啊，2千幾個，即係 Doubleton， 我哋叫 Doubleton、Singleton， 我哋就係獨居。搬遷嗰時咧，其實要求一定好多㗎啦，因為佢係一個即係比較舊啲嘅環境，佢希望去到新環境嗰時咧會更加之改善，希望要間大啲屋啦，或者係即係將個家庭分開做即係幾個小家庭啦，係分戶，或者佢其實有啲家庭成員咧已經唔喺度住。但係佢係希望繼續保留翻個名，萬一日後嘅需要嗰陣時咧，可以搬翻翻嚟。咁即係呢啲咁嘅情況咧，喺我哋嚟講咧，就係未必可以容許得到嘅。如果我哋直接去同佢講咧，佢只係大家對抗性嘅啫。我只可以講咧就話對唔住，呢樣嘢我幫唔到你手，我唔可以放寬呢個。咁變咗有時咧就僵咗喺度。咁我哋曾經亦都係即係請過啲機構去幫我哋手咧，就係你幫我同佢傾傾啦，即係幫我向佢解釋下。幫我同佢睇睇，佢有冇咩實質嘅需要啦咁咧可能機構就同佢哋比較熟悉啲嘅，咁可以即係理解到佢嘅家庭裏面係真係有咩環境嘅問題。因為我哋可能就算同佢點傾都好啦，我哋知係可能我哋一固定咗個框框裏面去幫佢諗噶嘛，我哋未必可以幫佢諗得到好多即係框框以外嘅嘢。但係機構方面咧，可能佢哋即係接觸得比較多啲咧，對佢熟悉多咗啲咧，佢就反而可以喺呢方面比較諗多咗啲啦，咁可以幫得到佢哋手。咁我哋如果睇翻咧成個計劃咧，如果係冇咗呢啲 NGO 去幫手咧，我諗我哋係即係未必做唔到，但係就可能會辛苦好多啦。因為你始終有一個係即係一個好大嘅幫手，我哋可能成個 office 咧只係得10零個同事，但係你加埋坊會嘅同事，加埋坊會嘅義工或者其他機構嘅義工咧，就變咗有幾百人啊嘛。咁你變咗嗰個係推動力就大好多啦。所以其實如果係我覺得係如果聯繫翻咧社區，即係呢啲組織咧，係對我哋做一件事咧，其實嗰個助力係好大嘅，係冇咗佢可以咁講係
全部難行嘅有時。當然我哋頭先講緊嗰個家在細排灣計劃啦，另外一個參與機構就係社會福利署，因為社會福利署佢都係即係全力咁係投入支持呢個係計劃，所以變咗佢都俾咗好多資源我哋啦。所以其實要做一個咁龐大嘅計劃咧，其實就係幾方面合作啦，官商民係啦。咁其實當時都好坦白講，亦都好多謝當區嘅區議員咧，亦都係當時嘅南區區議會嘅主席馬校長咧，佢幫我哋好多手。馬月霞校長幫我哋好多手，所以喺整體嚟講咧，我變咗一個感覺就係話，你要完成一個咁大嘅 project 咧，你一定要係集合晒各方面嘅力量咧，先可以做得到。咁所以變咗我整體嚟講喺即係我喺房署咧就冇阿 Pat 做咗咁耐，因為我係早啲退休嗰批嚟嘅。咁但係呢30幾年之內咧，我都覺得喺黃竹坑呢個計劃咧，係我覺得係最值得去記住一個計劃嚟嘅。南區唔同屋邨咧，唔同個屋邨嗰個硬件，即係譬如個空間啊、設計，頭先都講到喎，個設計，哇個灶頭點，唔同屋邨嘅設計有冇咩分別嘅？由1953年聖誕節石硤尾一場大火開始，政府咧就設立，其實呢個喺政府資料檔案都有啦，7層大廈嗰度。咁你如果有睇獅子山下咧，以前如果住過早期嘅7層大廈嗰啲咧，就係100尺到7蚊租啊！我記得嗰陣時，孖房就14蚊係咪？煮飯咧就喺騎樓走廊，然之後就廁所咁。咁呢個係 Mark One。南區有冇？冇。南區好似冇。南區最 Mark Three。石排灣係大少少嘅，都係即係中間 common corridor 中間有個走廊嘅。我哋叫中間走廊。而家呢個係重建咗嘅，之前嗰個咧就我哋叫做 Mark Three， 田灣村係徙置區嚟嘅，石排灣村徙置區。Mark Four 咧就係有自己嘅獨立廚房，唔係廚房啊，即係騎樓等於廚房、廁所。Mark Three 咧田灣村係 Mark Three。幾層嘅啫，又係重建咗噶啦，即係話南區嘅屋邨咧，就係重建咗嘅咧，就係有田灣村、石排灣村、黃竹坑村。我喺房署最後一個 post 咧，唔係最後一個職位咧，就係其實係即係訓練組嗰邊咧，就負責一個即係其中一個 field 嘅訓練嘅。咁由於係即係變咗我有即係可能係有個咁嘅經驗嘅話咧，咁即係方會即係理事會提議話，不如即係你接手啦咁。咁我又覺得不妨又都大家試試啦，因為都始終係一個唔同嘅環境。社區學院其實就係方會下邊一個教育嘅部分嚟㗎。咁我哋其實咧就秉承咗3個即係主要嘅宗旨啊。第一樣嘢咧就係話，我哋要提倡咧係終身學習，咁係提升個人嗰個係即係能力啦，同埋即係回應社會嘅需求嘅。喺回應呢個係即係個人嘅需要嗰陣時咧，我哋提供一啲係即係優質嘅係培訓啦。係等嗰個人可以係即係增強佢嗰個係能力啦，同埋係喺佢事業或者職業上面咧係有更大嘅邁步向前嘅能力啦。咁另外咧就喺翻呢一個係回應社會方面嘅需求嗰度啦，我哋會睇翻個社會對某啲係培訓嘅特別需要嗰陣時咧，我哋會盡量係提供一啲適切同埋係即係優質嘅培訓項目或者係訓練嘅課程嘅。咁我哋個涵蓋面咧都比較廣闊啲嘅，由即係青少年兒童嗰度咧，去到咧在職人士都有。咁成人嗰方面咧，我哋有啲係語文㗎，亦都有啲係職業訓練嘅課程。因為我哋亦都承接咗好多 ERB 僱員再培訓嗰個課程，係即係幫佢哋手咧係培訓啲在職人士或者係代職嘅人士咧，佢哋去重新發展一個新嘅工作。譬如好似我哋有啲係插花啲花藝課程咧，就有幫助到一啲學員咧，佢哋係設咗啲花店。因為我哋睇到咧，香港嘅人口年齡結構咧，其實一路都係老化緊。無論係即係院舍嘅或者係屋企嘅長者嘅人數咧越嚟越多，所以我哋咧都開始咧係研發咗一啲係即係 QF 嘅 Qualification Framework， 即係資歷架構下邊嘅課程。咁我哋最近咧就係自己研發咗一個咧叫做長者治療小組嘅活動嘅課程。咁啊，希望咧幫助到一啲院舍嘅員工或者係即係需要照顧長者嘅人士咧，去認識到一啲係點樣去即係幫啲長者咧。係即係帶領嗰啲活動，其實係我哋自己同事花咗好多時間，花咗好多精力去即係去諗掂點樣去砌掂呢個課程。呢個課程咧就係話佢係200幾個小時嘅課程，包括一啲即係自修啊、一啲實習啊，同埋一啲考核咁樣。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即係最高興嘅知道咧，有啲人咧係通過咗呢個課程咧，係即係揾得到佢哋新嘅職業。
其實喺社區學院有一個好大嘅驚喜嘅，因為咧我哋嘅社區學院其實同事咧就係真係好投入去做。我記得咧佢哋已經係連續10年咧係攞咗呢個係即係一個係即係最佳即係培訓機構即係機構支援嘅獎。對我嚟講，其實所有嘅獎聲應該係俾翻我哋嘅同事啦，因為係靠晒佢哋嘅努力先可攞得到。咁我最初識方會就係我2004年喺2003年喺華富村，我調翻去做房屋事務經理嗰陣時候咧，就方會係好主動嘅嚟揾我嘅，揾地方，咁咧就係華美樓嗰度。咁我哋嗰陣時咧，因為過咗一段期間咧，就空咗好多幼稚園出嚟啊，華富村。咁嗰陣時，方會就自動嚟揾我哋有冇啲適合嘅。佢係睇到華美樓，咁我哋話俾佢聽，跟住佢哋就租到而家啦喎。即係阿盧生問我嗰時，喂入唔入嚟幫手做嗰陣時，我已經覺得二話不説好，我唔會考慮。平時你唔好啦，我會考慮啊。但係而家你做咗個管理委員會，又發覺有好多責任喺度嘅，即係佢俾得你咧，你落每一個 decision 或者係咩咧，就由 Alice 帶領之下咧，我哋會好嚴謹去傾去研究，即係譬如我哋嚟緊有個10年嘅規劃藍圖，同埋每一年咧，我哋嗰個大會係咪11月，我哋開完一個我哋 AGM 嘅大會咧，咁我哋係圍着每一年嘅標題。係咪我哋立嘅題目出嚟，大家喺度傾，係俾我哋係一個方會嘅指標啊！我哋係做一個服務，係你要係邊啲咧？咁令到我哋方會最近我哋就加多一個指標，就係健康係嘛？健康委員會，因為我哋以前就係多數就係社會服務啦，阿盧生嗰個就係社區學院啦，嗰個就係教育啦、青少年啦，咁發覺我哋頭先我哋話南區嚟嚟去去都係啲居民喎，新入嚟嘅 young generation， 即係年青嘅一代比較少啊。咁方會就係諗緊啊，我哋有啲乜嘢可以令到一個南區係一個健康嘅社區啦。咁我好有榮耀啊，即係可以參與喺嗰個管理委員會裏邊去做一啲如果將來係會做到一啲好嘢出嚟俾人睇，或者我哋重建咗之後多咗一個範疇要兼顧嗰陣時候，希望佢係一路承傳落去方會個氣氛，即係好似我好中意佢哋嗰個幾個字啊，關懷樂助可靠共享方便，呢個係我哋個信念，繼續做落去嚇。方會咧，其實我哋有個信念叫 Aberdeen 方會人。其實方會人其實係一個好團結嘅氣氛嚟嘅，70年咁希望到80年、90年甚至100年嗰時咧，我哋呢一個咁嘅團結嘅精神咧，都繼續存在喺度嘅。咁我哋都好希望咧，就係話我哋會繼續秉持住呢一個咧，不斷向前嗰個即係態度咧，係去服務我哋嘅方眾，同埋我哋都好希望咧，我哋嘅同事咧會繼續係秉持一個就係方會人嗰個心態，嗰個心態咧就係話佢哋好團結、好用心。因為我好多時咧，我見到有啲同事咧，佢哋大家傾開偈嗰時，突然間講：哎呀，我唔知邊一年咧係邊一個理事咧係即係 interview 我入嚟㗎咁。咁其實佢哋咧就係好記得咧，佢哋以前入嚟嗰時係點樣嘅。咁換句説話講，佢哋對個機構咧嗰個係即係向心力係好強嘅。咁我好希望咧，大家會維持住呢一個咁強嘅向心力咧，將呢一個我哋應該叫做中小型嘅 NGO 咧發展成一個更大型嘅 NGO。咁我亦都好希望咧，我哋日後咧有機會成為香港方會，而唔係香港仔方會，走一個健康即係而且係即係穩定嘅步伐咁行落去嘅。